喂，大家好啊！我係 James，歡迎嚟到 James 乜都同你講啊！錄音時間咧係2026年嘅2月9號晚上，星期一嘅晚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睇下咧日本嘅新聞啦。咁就係今日嘅新聞咧，主要咧就係洗晒版噶啦，就係眾議院選舉嘅結果啊！咁眾議院選舉咧喺琴日2月8號啊，就係星期日舉行嘅。咁結果咧就係自民黨咧就係以壓倒性啊，用排山倒海。你睇西部咧睇 BBC 咧，即係用一個字叫做 landslide，排山倒海形式咧，就係將呢個其他政黨咧就係即係一個勝利啊，將其他政黨全部即係嗰啲議席都輸到我阿媽都唔認得啊！咁佢嘅結果係點咧？咁眾議院咧其實咧係有465個議席嘅。咁自民黨今次咧就係攞咗係316，佢由198未過半數嘅，今次攞到316啊！咁如果大家計計數咧，咁佢多咗118個議席，咁咧就係幾乎咧係啱啱多過2/3嘅票數啊！咁就係喺日本嘅歷史嚟講啦，政治嘅歷史嚟講啦，啊喺戰後。自從自民黨成立以後咧，都未見過呢個現象啊，第一次。咁朋友們咧就會覺得係日本嘅眾議院咁都喂，距離我哋好遠喎，都同我哋冇關係咁樣。咁其實咧就係睇即係我睇法啦，因為而家咧係主要係好多右翼嘅政黨上場，咁而自民黨咧係亦都係即係啲高市早苗啦，亦都係非常嘅右，係極右。咁極右咧就係對即係對於喺個政治方面啦，對於我哋亞洲啦嚇，咁對於你話好多人咧喺日本好多外國人喺日本居住啊，或者係好多人諗住係喺日本搞民宿啊，其實呢樣有影響嘅，因為我記得。差少少啦，我記得我哋以前嘅年代咧就冇呢啲嘢嘅。我哋以前真係好乖，以前讀日文嘅時候咧咁啊，不過你個耳到幾前啊，咁我又唔想講太多，咪你應該知道我幾多歲啦。咁咧就講以前算啦。咁以前咧我哋讀日文嘅時候咧就係即係好單純嘅，咁啊真係讀日文嘅。嗰啲同學仔咧就係即係有啲同學係真係好迷啊。咁就頂多咧就係去日本係讀1-2年嘅日文，咁啊算數嘅啦。即係話深造啦，佢哋叫深造啦。咁就去啲日本語學校，即係好耐以前已經有嘅啦，根本。咁就唔會話喂諗到即係喂要留低住啊，冇呢嘢嘅，冇呢嘢。我頂多以前咧有一個同學咧講多少少啦。頂多以前咧有一個同學咧咁啊女士嚟嘅，咁佢嫁日本人啊，咁啊自叻呢個噶啦，即係呢個代表作嚟嘅，咁即係我唔係話喂佢嫁日本人叻啊，即係我意思係好多同學都好興趣日文，咁呢位同學真係嫁日本人，咁但係日本人當然喺日本住啦，咁一陣間先講翻呢啲花絮啊，講翻正題先。咁正題咧就係話而家咧就係啲自民黨係極右，咁啊可以簡單啲講啦，就係排外啊，即係對於外國人呢個題目咧就係非常敏感。咁好啦，咁我講翻今次嗰個選舉結果啦，然後我就會講下究竟有啲乜嘢嘅即係嗰個 inspire，即係俾我哋睇到啲乜嘢咧？而家嗰個即係咁極右嘅主義啊，即係等於好似美國咁，而家都係非常右。嗱好啦，咁咧就講到頭先講自民黨咧，咁佢就係原本係有198個議席，咁眾議院選舉咧就係總共有465個議席嘅，咁佢哋又係分兩個部分啦，咁有係比例制啊，同埋一個小選區啊咁樣，咁佢哋加埋198喺未即係話未今次揭盅之前。但係今次揭盅之後咧，佢係攞咗超過2/3，攞咗316個議席，
咁就一次過個漲幅就118，其實係真係史無前例嘅。咁就對於佢哋嚟講咧，咁今次係即使話佢哋以後執政啊，就會真係從心所欲啊，中意做咩做咩啊，中意有啲議案啊，或者係佢哋想點樣啊，啲咩政策啊，咁就唔使話喂唔夠票喎，唔夠過半數喎，要睇其他在野黨啊，即係面色啊，或者係求佢哋啊咁等等啊，即係協商啊，冇啦，贏晒噶啦，自己中意點啲票實過噶啦。咁咧就今次嗰個結果咧，就係俾到另外一個係啟示，就係話，咁你有人贏咁，梗係人輸噶嘛。咁輸嗰個即係慘敗嗰個係咩黨咧？咁原來咧就係有一個在野黨啊，叫做係中道改革聯合啊，中道改革聯合。其實呢個黨咧就係原本喺係最近新即係話重新咧，就係有兩個黨合併嘅。咁事緣咧，其實講翻少少事緣咧，就係喺上個月嘅23號嚇，即係12月23號咧，咁就高市早苗咧就係因為而家佢非常嘅民望非常高，咁佢見趁住呢個勢啊，即係打鐵趁熱啊，咁就係解散國會啊，即係話宣佈咧就會解散國會啦。咁就係重新咧就係選過呢個係眾議院選舉，佢手上有權咁做嘅，有權係解散呢個眾議院嘅。咁就當時咧就係嗰個最大嘅在野黨咧就叫做係立憲民主黨啊，立憲民主黨。咁佢嗰個係嗰個主席啦，日本叫代表啊，其實即係主席，就叫做係野田佳彥啊。咁佢哋都已經係聰明噶啦，因為勢色唔對啊，都睇到唔掂噶啦，睇到即係話高市早苗自民黨當紅啊，你唔做啲嘢嘅，可能真係俾佢殺到片甲不留。咁佢咧就係同埋當時另一個黨叫做公民黨。嗱，公民黨咧係同自民黨咧係有合作咗好耐嘅啊，即係話咧佢哋係簽咗約 partner 咗，就係話喺以往咧自民黨唔夠票嘅時候咧，咁就算夠唔夠票都好啦，公民黨都會支持佢嘅政策嘅，就唔會話喂同你唱反調啊等等啊咁。咁但係公民黨咧就係以我理解咧有少少係親中嘅啊，即係唔好話親中啦，就同係中國咧有啲嗰個 engagement 啦，即係中文係咩咧？即係總之係靠近少少啦嗰個傾向啦。咁就高市早苗上任之後咧，佢哋就係同佢我哋唔再合作啦咁啊，咁就出咗嚟啊。咁公民黨咧之後咧，今次咧就喺選舉之前咧，就喺呢個眾議院選舉之前咧，佢哋咧就係立憲民主同埋公民黨咧，就大家咧就係即刻大家聯合將兩個黨合併，就成為一個新嘅政黨，就叫做中道改革聯合。中道改革聯合，咁諗住咧就係大家咧就係即係保住大家力量啦，係嘛？因為佢哋係最大嘅在野黨啊嘛，咁就加埋有成172人嘅嚇，咁就希望咧就能夠即係捱過嚇，抵禦到呢個高市早苗啊，呢個眾議院選舉啊。咁但係今次咧選舉結果咧開票啦，啊，佢哋係一個排山倒海式嘅係失敗。咁嗰點失敗法咧？咁佢哋原本嘅眾議院議席咧，呢個中道改革聯合咧有172席，今次咧係得返49席。咁即是話咧冇咗，係幾乎冇咗2/3，多過2/3啊！即係172，你做簡單嘅一個數學就係49，得返，即係話得返1/3，即係冇咗大半都唔止啊！咁就喺佢哋嚟講，簡直係即係排山倒海嘅輸晒㗎啊！咁呢個佢哋嘅代表啊，代表即係主席啦，都已經話準備下台㗎啦。即係咁都係完全理解到嘅。咁你輸到咁樣，咁仲有面見江山父老啊嘛。咁
都冇晒面啦嚇，出嚟講嘢都頭耷耷啦，仲講咩啫？咁就即係應該就掛冠㗎啦。今日都宣布咗話係即係準備退出㗎啦咁樣。值得一提嘅咧就係有3個政黨值得一提嘅。咁呢一個咧就係維新黨嚇。咁呢個維新，咁咧維新咧就係喺佢今次咧就係由34席變做36席啊，冇乜大嘅變動，多咗2席。咁但係點解要提佢咧？就係因為喺舊年11月，高市早苗咧係上任嘅時候啊，因為咧當時有石破茂啊，即係前任總理咧就俾人柴台啦，因為話佢連續輸咗2運啊，即係話嗰個之前嘅眾議院同埋咧舊年嘅參議院選舉咧，即係嗰啲議席又係輸晒咁樣啦，咁啊，通常呢種情況嘅都係俾人柴台噶啦。咁啊柴台咧就係要佢係即係自己搞掂自己啦嚇。咁啊通常柴台都自己辭職噶啦。咁啊高市早苗上任，咁啊佢接任嘅時候咧就係發覺，喂，眾議院唔夠票喎，唔過半喎。咁佢就係拉攏咗維新黨，即係同佢哋有協議。咁維新黨有34票啊嘛，咁你198加34過一半啦，係咪？咁所以咧維新黨咧係同佢哋係簽咗約嘅，即使話咧無論係自民黨有咩政策咧，維新黨都唔會 say no 嘅，都唔會話佢柴你台啊，我舉手反對咁啊，唔會嘅。咁今次咧佢哋變動不大，咁但係要注意嘅，維新黨都係喺幾右嗰邊嘅，幾右嗰邊嘅。咁另外咧有2個政黨咧，亦都係今次係大贏家。點解要提佢哋咧？關佢哋咩事？關我哋咩事啊？即係點解要提咁多政黨？咁因為呢2個政黨亦都係咧係幾右嘅，亦都係極右嘅。咁所以咧整體嚟講咧，成個日本政壇咧就係變咗係一個極右嘅主導啦，即係類似而家嘅美國啦，即係好民族主義啊，即係好排外啊，咁呢個其中一個政黨叫做參政黨。咁參政黨咩 background 啊，咩背景咧？嗱，佢嗰個主席咧，佢個代表啊，佢哋唔係叫主席，佢哋叫代表啊。個代表咧叫做係神谷宗弼啊，神谷宗弼。嗱，呢個黨咧佢係唔係太耐歷史嘅啫嚇，佢係2020年成立嘅啊，都係好幾年，即係唔係話一個係幾十年嘅大黨，唔係啊。2020年咁咧就佢今次咧亦都係大贏家啦。佢原本嘅眾議院議席咧得2個，咁今次咧係冒升到去15個，咁即是話咧，如果你倍數嚟講咧，就多過5倍都唔止啊，7倍啊，由2個變咗係2席變咗15席。咁呢一個參政咧，亦都係即係我所講特點啦，都係個主張係非常排外啊，成日都講係外國人啊點啊，外國人點啊咁。我一陣間會分析下佢哋嘅思維啊，一陣間先。咁另外一個政黨亦都係一個係新嘅政黨啊，叫做未來啊。呢個黨咧，呢個黨係更加新。呢個黨嘅黨徽啦，佢嘅主席咧就係叫做安野貴博啊，安野貴博。咁佢係2025年成立嘅，即是舊年喎，1年到嘅啫喎。咁如果大家係可以睇下報紙咧，咁係都幾有性格啊。點解咧？因為咧通常呢啲政客咧梗係着到西裝骨骨啊，梗係梳靚個頭啊。呢啲一般嘅即係我哋叫 dressing code 啊，即係都唔你會期待咁啊，梗係着得正正經經㗎啦，咁梗係西裝啊、打呔啊。啲日本人你都唔難會係想像㗎梳靚個頭啊咁樣啊。咁但係呢個咧係安野博貴啦，咁佢係點啊？佢形象點咧？佢係紮馬尾嗱，政客嚟嘅喎，紮馬尾啊，咁就係頭髮當然長啦嚇，咁啊通常着衫人哋個着西裝，佢係着啲比較平民化衫啊咁樣咁。咁佢咧今次咧就係眾議院原本佢係0議席冇嘅0，今次
選舉攞到11席，零去到11啊，咁即係簡直係匪夷所思啊！咁佢嗰個政綱亦都係咧係都係幾偏右嘅，成日都講外國人點啊，外國人點啊咁。咁我哋可以睇到整個日本嘅，即係同啲選舉睇到整個日本人嘅思維，日本人點諗嘢。嗱，咁我哋剛才咧就係講咗係嗰個結果啊，即係講講咧就係自民黨贏咗2/3啊，咁就個即係議席啊，中道改革聯合咧就輸到咧就得返1/3啊，變咗個即係變咗個小黨啦。咁跟住咧就係有3個咧係政黨都幾右咁，其中2個咧係冒起啊，嗰個人數咧係差唔多。由1-2個議席變咗咧係10幾席咁樣，咁我覺得跟住我即係而家我就會講究竟反映到啲乜嘢咧咁其實咧我就會感覺到咧係反映到你選舉啊嘛，咁選舉咧就雖然佢哋有啲比例制，咁但係亦都咧係好多市民都可以投票，咁反映到咧係日本人嗰個思維啊，咁同埋佢哋嘅不滿，咁第一點我就會覺得咧係日本人係對外國人咧。係好敏感嘅，係好敏感。咁即係從呢個選舉嚟講啊，呢個選舉裏邊咧，呢幾個政黨啦，即係比較極右嘅黨啦，其實佢哋不斷咁係去講就係話外國人咧就係好多啊。咁呢個事實嚟嘅，呢個真嘅話，嗱我而家就係一時數據就冇喺手啊。咁但係咧就係以佢外國人有2種嘅，一種就係嚟旅遊。咁就呢個數據係有嘅，呢個數據就係話舊年直至到係成個2025年咧都嚟咗4000萬個旅客去日本，咁你可想而知，即係每個月都幾百萬啊！即係平均嚟講，每個月都幾百萬人去日本旅行，日本唔同嘅地方，咁係嚴格嚟講，其實都幾騷擾嘅即係你諗下，可能有啲旅客就係。第一人多已經騷擾㗎啦，係咪？即係你影響到嗰啲民居啊，咁係可能好多民居即係啲好靜啊，京都啊，咁你突然間湧晒咁多人過去，咁一個寧靜嘅城市或者寧靜嘅鄉村啊，咁樣就會覺得係好喧嘩啊，或者富士山咁樣，可能富士山旅遊點啫，咁但係有啲可能亦都有啲村落㗎嘛，咁就係對當地居民係一個好騷擾好騷擾。咁另外一啲咧就係喺日本做嘢嘅人外國人喺日本做嘢嘅人，因為日本係年紀老化年紀好多都即係年紀嗰個大嘅人數好多出生率咧就係每年就減啊。今年好似2025年好似話創咗新低。咁你冇生力軍嘅話，要有人做嘢咁成個社會冇啲即係精壯有啲年青嘅咁點去推動呢個社會經濟啊？咁所以日本咧就係輸入咗好多係外勞其實嚴格嚟講，即係又唔可以叫外勞嘅，咁即係總之佢俾好多工作簽證、啲人申請咁其中嗰啲我理解嘅。都幾越南泰緬甸呢啲都有嘅，都唔少嘅。總之就係印度咁唔同嘅國家，咁就俾佢簽證喺度。咁但係咧，你喺度咁多嘅外國人咧，就係造成好多嘅即係對日本造成好多困擾啊！日本人就係好敏感嘅，對於外國人佢哋好又唔可以講自我嘅，即係當佢哋發覺喂，外國人係可能搶到佢哋飯碗，外國人仲多過我哋自己日本人，咁就可能踩咗紅線咯就會唔舒服噶咯，係嘛？外國人買樓為你推貴我哋啲樓喎，咁樣啱唔啱啊？咁呢個唔難理解喎，你好多以我理解，好多中國人喺嗰度買咗嗰啲樓嚟做民宿嘅。咁你買咗嗰啲樓，第一你係令到嗰度嘅樓房咧就係推高樓價，係咪啊？咁另外咧就係你買咗嚟做民宿，咁即係將個樓房嗰啲民居嗰
個供應咧減少喎，咁你影響到佢。咁所以咧呢啲咁嘅外國人太多啦，係令到有好多日本人都唔舒服。咁第二點咧就係我會睇到呢個結果，我會睇到有咩睇到就係成個日本政治咧，似乎咧喺度係變緊啊，變得咧係似乎更有活力喎。即係你冇辦法想像啊！日本係戰後所有嘅總理啦，所有嘅 PM Prime Minister 都係男人嚟嘅啊！估唔到咧係幾十年後啦，終於出到一位係女首相，而呢個女首相咧就係俾人感覺咧係好有活力，咩都敢去做啊！即係咩都敢去講啊！咁就特別係今次啦，我今次咧就睇到佢推嗰啲人出去咧因為我都有，如果睇咗電視畫面，因為我唔可以節錄其中電視畫面啊，唔侵權啊，唔得啊，一兩張相還 OK 啦，所以唯有口述啦。你睇到咧，佢有啲即係話各地嘅選區咁會派啲人出去噶嘛，自民黨幾多咧派出去嘅都係比較年青。嗱，我係講年青咧，係講緊30-40歲嗰啲叫做年青啊，或者50歲樓下咧都叫做年青。啊，當然唔係10零20歲嗰啲啦。咁咧就你會發覺係幾多咧？派出去係幾年輕嘅。相反地咧，因為咧你好多人派出去咁要出去造勢啊嘛，造勢大會啊咁喺度叫囂啊，喺度金巴咯咁啊，金巴咯啊，金巴咧咁啊，咁等等啦。咁就啲造勢大會啊，咁梗係即係你睇到佢呢個人個樣啊嘛，咁啊好有活力嘅。咁相反地咧，你睇到其他嘅黨咧，就即係譬如今次個中道改革聯合嗱，我唔係批評佢，我只不過將我所見到嘅嘢咧講出嚟。好多嘅派出嚟去即係去競選嗰啲咧，都係啲比較年紀大嘅啊。有個我見到好似唔知70幾啊，70幾歲啊咁啊，好似80歲有一個啊。總之咧就係普遍性都係年紀大嘅男人啊。我哋口吻咧即係派啲阿伯出去啊，阿叔阿伯出去咁樣啊。咁而對方就係派啲係都幾多年輕啊，30-40歲啊咁。咁呢個咧就係喺電視上畫面見到嘅。咁而家嗰個結果就係自民黨大勝。咁即是話咧有一批係比較年青嘅日本人啦，係入咗政壇。相反地咧，一批即係上咗年紀啊嗰啲係嘅政治家咧，就可能係即係要退啦咁樣。咁呢個係我從電視畫面咧係睇到嘅。嗱，另外一個咧就係亦都幾明顯嘅就係咧，日本嘅政治咧從來都係其實幾難成個日本社會啦，應該咁講啊，從來即係有啲類似中國啊，即係以前嘅中國啊，咁就係都係以男人主導嘅個社會啊，咁就喺政治方面更加啦。咁你睇翻日本嘅即係政治方面啦，咁10個即係講以往啦，10個裏邊7個係男人嚟噶啦，7-8個男人嚟噶啦，有幾多個女人啫？係甚少嘅啊，唔係冇，係甚少。咁但係今次咧就係你會睇到咧就係自民黨咧佢係推出咗咧係幾多女性出去參選嘅啊。咁從數字有實質數字嘅，咁喺佢哋之前未選舉之前咧，佢哋嗰個眾議院嗰個女性人數咧係有19個，有19個。咁但係今次眾議院選舉啦，贏咗嘅即係大勝啦。咁有幾多個女性咧？有39個啊，39個。咁即是話咧，原本有19個女性眾議院議員，今次咧而家有39個。咁你可以睇到咧，佢係一個相當大嘅升幅。咁可以睇到即係話咧，高市早苗咧就係好任用第一任用啲年青人啦。咁第二就係佢咧亦都係任用啲女性啊。咁其實你會睇到呢個日本喺呢方面政治嘅改變啊。咁其實喺外國嚟講，咁女性已經係做政治已經係，即係比澳洲嚟講已經係普遍到唔普遍啦。
已經普遍到唔普遍啦。咁所以但係日本始終咧就係、似乎係啱開始呢個方向。咁我覺得係一個即係我自己感覺啦，一個係一個進步嚟嘅。嗱，講咗選舉結果嘅分佈，咁亦都講咗啦，就係話睇到由選舉結果睇到日本人嗰個思維。咁跟住咧落嚟咧就要講下好可能對以後嗰、個、究竟有咩影響咧咁樣啊？即係話有將會對啲咩人啊，對啲係咩國家，或者係對有啲咩嘅 impact 啊？呢個自民黨極右嘅黨而家咧就係主流啦咁將會有啲咩影響咧咁樣？咁我感覺咧就係、如我先頭所講啦，第一件事咧因為呢幾個黨都係好強調外國人啊，咁就甚至乎咧就係其實喺選舉啱啱宣佈嘅時候咧，係啱解散眾議院嘅時候咧，喺上個月12月20幾號、23號，咁自民黨啊同埋呢個係其他嗰個維新啊咁啦，維新黨即係啲右嘅黨啊，已經係講咗係會成立一啲嘅工作小組，係去檢討下外國人嘅數量啊，外國人嘅簽證、外國人嘅入籍呢方面嘅已經講咗噶啦啊！佢哋喺未選舉之前已經講咗係會係成立工作組啦，就係檢討下呢個簽證啦、入籍啦、外國人嘅數量啊。咁係啊，仲有係外國人進入日本嗰個速度啊，個增長嘅速度。因為如我頭先所講啦，其實佢哋對呢方面都係好敏感啊，佢哋覺得唔舒服啊，因為係的確係影響到佢哋啊，但係冇外國人又唔得喎。咁所以咧就係我覺得第一個樣嘢就係呢個簽證啊。咁以如我開頭所講啦，就我哋嗰個年代啊，即係我講翻我以前啦，啲同學仔真係讀書好乖啫嘛，即係話啊，中意讀日文咁啊，讀到某一個程度咧，喂，本地嗰啲老師咧就即係已經滿足唔到佢啦，要揾個日本人嚟教啦咁，希望咧就係即係能夠令到自己嘅日文咧個程度更加係即係更上一層樓啦，更推高一層啦，更深嘅了解啦，更加流利啦等等啦。咁就以前好乖，真係讀書啊，儲錢啊咁。咁但係咧，而家嗰個玩法咧就唔同嘅咧啊！當然有啲人真係去讀書啦，咁但係咧我係亦都不難睇到就係好多人咧其實係好想去日本住啊！呢個真嘅喎，係好多人咧係好想去日本住啊！從報章上啊，從你真實啊啲朋友之間啊，或者你自己去睇下上網啊，你發覺好多人係去諗呢樣嘢嘅，以前冇乜嘅。咁啲點解啊？咁以我嘅理解啦，咁就係即係有啲人覺得啊，日本就好靚啦嚇，咁旅遊冇得頂啦。即係我自己覺得旅遊就真係冇得頂。咁好多人覺得啊，日本都唔錯喎嚇，去美加嗰啲啊，美加嗰啲門檻可能高啲喎啊，因為可能要求高啲啊，學歷又要高啲啊，可能咧就係如果你要計分嘅又要多啲咁，即係啲門檻咧係比較可能相對地高啊，英美澳啊咁啊，美啊更加難啦，即係冇移民啦咁。總之就啲西方國家就比較係有啲難度，咁就好多人就會退而求其次啦，以為日本都唔錯喎啊，都冇幾正，我嘢又好食喎咁，好多人就諗呢樣嘢。咁就用盡千方百計咧，就係去想留低喺日本啊。咁我覺得如果呢啲朋友們咧，就係要諗呢樣嘢咧，就係即係你自己盤算下啦。我相信，我絕對相信，而家以咁嘅時勢咧，就如果你係諗呢樣嘢咧，你真係要即係要自己計數咯。我又唔想講啲唔好嘢，喂，唔好去啊！我冇叫你唔好去啊！我絕對冇叫你唔好去啊！但係你要自己係要將呢個因素咧係擺喺你自己嗰個計劃裏邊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入籍啦。
入籍啦。咁呢個係喺日本人嚟講咧就更加嘅敏感，更加嘅唔舒服。因為點解咧？講翻以前又要講小故事啦，講翻以前啲岔開少少。咁喺我哋以前嘅年代咧就未聽，即係唔會有人話翻我日本住，我有日本入籍，唔會發生嘅，唔會發生嘅。你啲人你諗呢啲都諗壞路。咁就有同學就係嫁俾日本人，咁嫁俾日本人嘅，咁係好理所當然，咁梗係跟嗰個丈夫去日本住啦。咁呢個好理所當然嘅事係咪？咁咧就以我所知咧就係住咗一輪之後咧，咁有結婚啊，有家庭啊，有小朋友啊咁樣，係入到籍嘅，係入到籍嘅。你話喂，結婚同一個日本人結婚一定入到籍啊？我諗你諗多咗啦，我諗你諗多咗啦。一加一唔係等於二嘅，未必嘅。嗰啲唔係英美西方國家，唔係澳洲，唔係紐西蘭啦。喂，我同紐西蘭我識個或者澳洲我識個本地女仔咁啊結婚啊入籍啊，呢個係得嘅。嗱，我唔係叫大家做啲咩嘢啊，咁而事實上你可能即係識到女朋友或者男朋友咁喺度結婚咁如果嗰個當地澳洲嘅人係一個澳洲嘅公民，咁你呢個伴侶係可以申請咧係入籍嘅，連 PR 都唔使嘅，直接可以申請 citizenship 嘅。咁但係日本嚟講咧就係唔係咁玩法嘅，咁當時咧以我認知咧個女同學咧就係日本籍嘅，絕對日本籍。但係如果你話喂當時如果你係調轉啦，調轉咩叫調轉啊？如果你話有個男同學，喂佢識到個日本女仔喎，佢係識日本女仔，咁佢結婚啊，咁跟住咧就喺日本住啊，生埋小朋友咁理所當然我梗係入籍啦咁。我諗呢個係未必嘅，喺以前嚟講係好困難嘅，即係喺以前嚟講咧，我講以前即係如果真係有咁嘅事發生咧，日本會係俾呢個人喺度住，佢會俾佢係會俾個在留簽證你啊，同佢吸個印咁啊。咁但係喂，我同佢結咗婚，我要即係申請我要做入籍喎，我係男性嚟嘅，呢樣嘢好難嘅喺以前因為始終佢冇明文規定嘅。咁你話有冇咩揾翻啲法律啊文件？冇明文規定嘅，以我所知。咁但係喺以往嘅玩法咧，就係唔係話唔得，但係真係好困難嘅咁但係而家咧，以我所知咧，就係有啲人咧就係過到日本咁啊，娶日本老婆啦咁啊，梗係好溫柔啦係嘛。咁啊想玩呢個玩法，咁可能係真心相愛嘅，我唔可以即係講你唔好嘢。咁又或者有啲人咧就係喺日本住咗好耐啊，住咗超過10年可以申請入籍嘅。以我所知，咁就即係我先住即係做嘢嚇。咁就而家你新嘅即係呢個新嘅極右上場啦，佢哋會係一定會重新審視呢樣嘢。以我理解，一定會重新審視呢一個入籍嘅，因為佢哋最驚就係話你入咗籍，我哋沖淡咗我日本人嗰個 population 嗰個人口咁樣俾你住冇問題，日本係咁嘅，俾你住冇問題，但係你一埋身你一入獄，我要入籍喎，兩回事嚟嘅，兩回事。以我其中一個比較係比較出名嘅啦，即係我諗嗱都係睇報紙嘅咋，比較出名嘅就係一個係乒乓球嘅一個中國嘅乒乓球嘅，即係前乒乓球嘅名將啦，係咪頂尖咧？咁亦都未到頂嘅，咁但係佢姓張嘅，咁大家自己揾揾啦嚇，佢姓張嘅，咁佢就係入咗日本籍，日本俾佢入籍，咁應該上咗年紀㗎啦，咁睇下報紙，大家揾揾啦嚇，因為我又唔想牽涉太多啲比較敏感嘅嘢，咁佢有2個仔女嘅，咁佢入咗籍咧，佢由張
姓張，改自己做張本。張本咁你 Google 下就部張本你就會揾到噶啦。咁而家兩個小朋友都唔細噶啦，都係打乒乓球係代表日本隊嘅啦。嗱，除咗係講係我會睇到佢哋應該咧，即係呢個自民黨啦，應該會係收緊外國人政策之外咧，即係個簽證入籍之外咧，我會睇到咧就係喺房地產方面應該會收緊啊。咁點解咧？因為以我咧係即係以我有限嘅認知啦，咁其實係都幾多嗱，我唔係冒犯啊，咁呢個係事實嚟嘅，有數據嘅，都幾多係中國人啦，開名白啦，就係喺日本咧就係買咗佢哋嘅房地產都幾多嘅。咁就買房地產咧就係又一般係有兩個，即係以我理解咧有兩個用途，一個係俾自己住啦，咁即係有啲人即係用咗佢哋嘅方法咁，就係去日本咁跟住喺度住咁就係喺度住嗱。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就係買嚟做民宿。嗱，咁我先講下，有啲人買咗喺度住啦。我曾經睇過一條 YouTube 片咧，我就睇完之後覺得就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人都唔係好明智。我覺得佢唔係好明智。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咧我睇嗰條 YouTube 片咧就係嗱，日本放送協會，日本 NHK 電視台去訪問呢位女士。嗱，我唔知你自己可以揾到啦 YouTube 啊。咁就訪問呢位女士咧，就佢係好似住喺福岡嚇。咁啊上到佢屋企，因為嗰期咧新聞就講係啲日本嘅樓咧就係升咗好多。日本嘅 mansion 嗱，日本好得意嘅 mansion 就係啲多層嘅大廈即係你啲譬如我哋香港啊、中國啊、台灣啦，啲多層嘅大廈，佢哋叫做 mansion。佢哋啲好似一件戶咁嘅屋，即係我哋香港叫村屋啦，或者外國嗰啲叫 house 咁樣。嗰啲咧佢叫做 apartment，即係譬如話呢個比喻唔係幾好。佢哋一啲譬如佢哋一兩層嘅或者三層嘅嗰啲建築物啦，嗰啲住宅嗰啲建築物，佢哋就叫做 apartment。咁就係咁嗰次訪問嗰個我睇到 YouTube 咧就係電視台訪問嗰個女士啦，佢話佢嚟自上海嘅，嚟自上海嘅，咁就係影佢喺福岡新買嘅一層嘅一層樓啦 ，mansion 啦。咁佢咧就係用普通話回答嘅。呢個真實嘅，我唔係屈嘅，我純粹係真實照講，我睇到唔照講，我又唔會話係喂你偏邊啊，我盡量係以報導啦，即係唔會話喂你偏邊左啊右啊中啊，我唔搞呢嘢。咁佢咧就係話即係好自豪咁講我真係好好啦，我呢度咧生活好好啊，好舒服啊，我好中意呢度啦，佢淨係講喺個電視機面前，即係電視嘅鏡頭面前話我好中意呢度啊，呢度咧生活啲嘢好食啦，環境又舒適啦，咁咧就呢層樓咧我好中意，我買咗咧唔知百幾萬啊，好似佢等咗係唔知好似成球幾嘢㗎，即係百幾萬港紙嗰啲，百幾萬。我一時間唔係太記得清楚，總之唔平啊！唔係，好似係不過唔好深究，唔好嘥時間。咁咧佢咧就不斷係講啲嘢好食啦，呢度好住啦，呢間屋好靚啦，好舒適啦，我好中意呢度啦，我會喺度長住啦咁。即係我睇完呢段新聞之後咧，我就會覺得你幻想下，如果日本人睇到呢個報導會點咧？喂，你唔好忘記，你係喺佢哋嘅眼中嚟講，你係外國人嚟㗎，即係我會覺得，如果你幻想下，如果日本人睇完會點咧？咁佢咧嗰個新聞咧就之後咧就係同一段嘅新聞咧，就訪問一個日本家庭，一個日本家庭啊，一個係一個家庭有係兩個小朋友啦。咁佢哋咧就係買又係勉強上到會就買咗一層係嗰啲即係日本嘅樓啦。
唔係 mansion 嚟嘅，係啲好似一件戶啲咁嘅物體啦，嗰啲建築物啦。咁就話自己咧就係好難，即係儲到錢咁，好辛苦先至咧係能夠即係話買到層樓啦，終於買到啦。咁大家咧，咁啊現場影一間屋咧就都唔係好大嘅，都好細嘅。咁我覺得你呢個新聞一個咧就俾一個好強烈對比啊，同一個晚新聞嚟嘅。咁我就覺得就係即係從呢件事上面啦，你會感覺到可能日本人咧根本就係即係會唔舒服啊！我自己都冇樓，我自己都係乜嘢哇？你哋啲外國人嚟到呢度咧就買晒我哋啲樓啊！哇，會有咁嘅思維，會有咁嘅思維。所以咧，我今次嗰個選舉咧，呢個結果啦，我覺得好大可能咧，佢哋係會係收緊房地產嘅政策。咁即是話咧，就係如果朋友們係諗住係投資日本買樓，咁你自己要即係將呢個係因素咧都要即係考量一下啦嚇。咁我亦都唔會話喂，你唔好買啊，我冇講啊，但係你要即係每做一樣嘢之前都要自己係去評估下風險啦。咁頭先講咗就係話有啲人買樓自己住啦，咁亦都係有啲人咧就係買咗嚟做民宿。咁民宿咧就係呢個唔少嘅嚇，尤其是係大阪啊，驚人！我用呢個數量驚人啊嚇，咁而且咧大部分咧即係以我嚟認知咧，大部分啲民宿都係中國人買嘅嚇，中國人買嘅。咁買咗就其中有啲日本新聞報導過啦，就係呢個真實新聞事例嚟嘅，就係有好似喺大阪啊，咁就係咁有個中國人啦，就買成座樓翻嚟，因為做民宿咧係你唔可以話係有一座樓有一座 mansion 噶嘛，mansion 咁我揾呢兩個單位嚟做啊，喂唔得嘅喎，喺日本嚟講唔得喎，犯法嘅喎。我最近先睇一單新聞，就係有啲係人真係咁做，結果俾人哋舉報係拉咗，仲要罰錢嘅啊，唔 OK 嘅。咁日本做民宿咧係要即係如果你係 mansion 嘅話咧，係多層大廈，你要成棟咁買嘅，成棟咁去做。咁而我理解咧，就係都幾多中國人啦，就係成棟咁嚟。咁佢哋買嘅時候咧，好可能咧就係以嗰次嘅新聞咧，就係佢哋買其中一個即係新聞報導啦，就係中國人咁咪買咗一層成棟，唔出奇啊！咁好多中國人都有錢啊，帶啲錢過嚟，咁就係連埋租約嘅，咁就有日本人喺度住，有日本人喺度住啊，咁就係因為佢想改建做民宿咁，你要清咗啲租客，喂唔該你，我唔該離場啦，咁然後佢哋要裝修啊，咁跟住咧就整個靚啊，咁跟住係賣廣告啊，咁擺 Airbnb 啊，咁咪拎出嚟租俾人咯。咁但係咧，似乎咧就用一啲咧就係幾嗱，我唔用呢個字唔得，我括住啊，對唔住啊，我一定要講呢個字，幾賤格嘅行為啊，即係都幾無恥啊，我覺得。即係你原諒我講用呢個字啊，即係幾賤格嘅無恥啊！點解咧？佢哋係嘗試用唔同嘅方法去趕走呢啲嘅原本嘅租客。咁譬如話係加租啊，加個好唔合理嘅租啊咁。咁另外咧就係咁有啲人咧就係即係唔就範啦。咁有啲租客唔就範，咁佢哋就係亦都係停人啲電咯。哇！啲手法咧十足係以前香港嘅黑社會做嗰啲嘢嚟嚇。咁係停人電啊，咁令到即係冷巷冇燈啊咁樣。咁就或者係啲垃圾唔去清咯，唔去清理垃圾，十足係香港黑社會嗰啲手法。咁就事件係搞大咗嘅。咁搞大咗之後咧，就係有關啲人去舉報啦，有關方面咁你咁樣做唔 OK 喎，啲外國人咁樣，咁就後面就收手。咁就至於結果點咧，咁我唔知啊，我冇再跟進啦。咁但係就係話
民宿係一個係幾大嘅問題嚟嘅啊。咁而且咧就係有啲民宿咧係都幾多啦。你唔難揾到嘅就係話啲民宿係製造好多噪音，製造好多噪音啊。咁有啲人會發覺，一民宿嘅嚟到啦，喺佢屋企附近咧就真係災難啦咁啊。咁事實上係的確有好多人喺入住民宿嘅時候咧，就係唔守當地嘅規矩啊。我亦都睇過啲新聞，就係有啲人係發出好多聲音啦、喧嘩啦、大叫啦咁，亦都係原諒我講呢一句啦。就特別香港人講嘢好大聲㗎，香港人講嘢好大聲，或者有啲國內人士講嘢喺條街度啊，講嘢好大聲。咁你喺日本嘅社會裏邊咧，你咁搞法咧，就真係引起好大嘅 conflict 啊，即係好大嘅嗰啲摩擦啊。咁民宿係一個問題嚟嘅。咁我相信咧係會規管民宿。嗱，而第四點咧，我亦都會係預期咧，就係都非常明顯㗎啦。你任何 YouTuber 都會講㗎啦，就係同中國嘅關係啦。咁自從高市早苗咧喺上任冇幾耐之後咧，就講呢個台灣有事啊。台灣有事呢個論調之後咧，咁就台灣有事咧就關我事啦，咁即係佢大概意思啦。咁就中國我就覺得喂唔 OK 喎，關你乜嘢事啊？咁即係大概咁意思啦。咁就已經係中國已經有不斷有反應㗎啦。即係話係譬如話大家喂，你收翻你言論好啲喎，咁你覺得係被侵犯啊？喺中國嚟講。因為中國係覺得台灣係中國嘅一部分，咁就已經係喺旅客方面咧，就係即係航班啊、旅客方面啊，已經大量嘅收縮㗎啦。咁唔難嘅，你揾翻啲報紙睇到咧，就係喺早咧2個月嘅報紙已經話有幾十萬張機票咧，已經係退咗飛。咁呢個中國遊客係嘅鋭減咧，係已經係一個事實嚟嘅。好啦，咁而家新嘅選舉啊，新嘅政策上場咁，我會覺得高市早苗咧係會更加強硬，因為佢會覺得成個國家啲人都 back 我，都支持我啊。咁我即係喺我幻想啊，佢會個思維就係我唔卸你喎，咁就係咁啊。即係呢個我幻想嘅思維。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咧就係中日嘅關係咧就係會持續嘅，即係大家持續去嗰個會嗰個中日關係嗰個走下坡啊，會更加持續啊，絕對唔係話3幾個月啊、1年半啊，唔好話1年啦，半年到都未必會係收到貨嘅啊。咁呢個係如果你係做生意嘅，你就要真係要諗，要考慮呢個因素啊。如果你係做生意，啲日本做生意啊，諗住日本係搞啲 business 啊，或者搞旅遊啊咁你真係要諗清楚啊。因為咧好大機會真係嗰個中日關係會繼續持續去嘅惡劣，起碼我覺得都3個月，另外3個月至半年都走唔得啦啊。咁仲有就係大家關係唔好嘅，咁就分分鐘咪擦槍走火喎，呢間嘢係咪啊？其實係亦都係非常嘅擔憂啊！我自己覺得啊，因為大家紮馬，即係當你即係等於你鄰居咁啊。我哋住澳洲啦，咁如果你同你隔離嘅鄰居，即係我住 house 咁啊，一間屋，咁如果你隔離間屋，如果你大家係唔啱 key 嘅話，好大鑊噶，即係特別係如果你同隔離間屋有口角未動武咁仲有口角啊，即係口角即係大家可能嗌交啊、頂兩嘴啊咁，好大鑊噶嘛即係分分鐘你可能即係唔知到某年某月某日，大家即係一爆粗或者咩打交都有份喎，或者人哋去整你啊，你唔知啊嘛。咁所以就係我會覺得係呢個係一個政治關係咧，就係三個月半年都走唔甩啊。咁如果大家係諗住喺日本即係
投資啊，咁你要考慮下呢個因素啦。咁中日關係仲有一個喎，咁中國買好多佢啲海產，我啱啱舊年年尾先至話恢復日本進口日本海產啊，咁而家都冇幾個月，咁大家又唔啱 key 啊咁仲有喎釣魚台咧釣魚台喺日文嚟講叫做尖閣諸島咁，喂呢單嘢大家都咁多年啦，我仲記得以前有好多香港睇翻啲報紙咧咁啊。成日聲援釣魚台啊，咁即係揸下船過去嗰度啊，咁啊想插旗啊咁呢單嘢分分鐘又可能會炒出嚟嘅喎，因為高市早苗咧喺個最近有都講到咧，即係會我哋每一個列島，我哋都會係好重視啊，每一個島啊，咁每一個島可能包括你講緊佢嘅尖閣諸島啊，即係釣魚台啊，中國就一向都係咁嘅。即係以我嘅睇報紙啦嚇，敵不動我不動啊！你唔去釣魚台插支國旗落去咧，我就唔喐咁，即係大家真係用一個模糊政策啦嚇，你唔喐我唔喐咁啦。但係咧就會堅持就係話，喂呢個釣魚台我嘅喎咁樣，咁就係希望關係會改善啦嚇，唔改善即係大家冇人行。咁就最後一點咧嗱，今日好長啊，咁啊，如果朋友們聽到呢度嘅，我只係用即係有感恩呢個字，諗唔到第二個字。最後一點咧，就我覺得係可能會發生都唔定嘅，就係高市早苗可能會係修憲。佢曾經講過嘅修憲做乜嘢啊？修訂憲法，憲法裏邊嘅乜嘢啊？就係軍隊因為咧就係佢係想將自衛隊咧擺咗喺憲法裏邊。而家日本其實日本咧，自從戰後之後咧，佢哋嘅個國防咧，佢哋唔可以有叫自己做軍隊，佢哋咧嗰個軍隊叫做自衛隊defense， 即係只係可以保護自己嘅啫你唔可以咁自衛隊同軍隊有乜分別咧？其實嚴格嚟講係有分別嘅，自衛隊係話明自衛，但係如果你將佢咧改名或者係咧將佢變成呢個以後係我哋嘅個軍隊嘅話，軍隊係當聯合國話喂我哋要組成聯合國一個部隊係進駐邊度幫手打邊啲國家咁樣或者係要去邊個國家抵禦咩敵人咁，自衛隊唔可以做呢樣嘢喎而家，但係軍隊就可以，轉咗做軍隊就可以。咁我覺得就係呢個係，亦都係一個係，即係令我覺得，哇！咁多年都，喂，自從戰後至到而家80年噶啦喎，而家先又再搞呢啲嘢咁，即係變咗得又係政治風波啦，係嘛？即係啲人又會話你係喂你軍國主義喎咁又會搞好多咁嘅政治嘅聲音咁我希望即係大家和平啦，大家和平開心快樂最好啦。好啦，咁今日咧就係喺我嚟講破咗紀錄咁講咗一條片係53分鐘咁我相信咧就朋友們都唔會聽晒嘅啦。如果有朋友們能夠聽晒嘅，你留個言啦，我真係都唔知要點樣去即係感激我100%冇人會係聽晒，不過唔緊要。純粹係一個分享咁希望咧就係啲意見分享，即係嗰啲 points 即係能夠係俾到朋友一個係幫助啦，或者係一個係即係思考啦。當你係諗住去日本係旅遊簽證長住或者係投資等等。咁好啦，咁如果朋友們喜歡嘅，可以俾個 like 或者加入我頻道啦。多謝。